咁例題第一咧，會首先同大家溫一溫咧你中意學過嘅聯立方程啊。嗱，不過咧同學仔，如果你細心望一望咧，係冇錯，個名咧就叫聯立方程，即係咧就要計兩個未知數啦，係咪？但係咧你會望到咧而家兩條方程式入邊嗱，前面好地地嘅，但係後邊呢嚿嘢咧，我哋好似唔係咁熟悉，係咪？咁我哋以前咧就係會寫 y 嘅，咁而家咧就改咗做 y 加1分之幾咁樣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同學仔，咁咧呢度咧正正就係呢課需要教嘢啦。咁我哋咧會用大家學過嘅方法，咁咧就叫代入法、消元法，從而咧就令到呢個位置咧就變埋做我哋熟悉嘅嘢。嗱，咁點做咧？好，咁呢度咧我首先要同大家咧就講少少咧，就係小學嘅分數乘數先啊。而家呢個分子係2嚟嘅，咁我將呢個2咧就拎咗去旁邊呢個位置度，變成咧就係2乘上呢個分數。嗱，點解咁都得啊？事實上，因為如果你將呢個2乘翻轉頭嘅話咧，係會乘去分子度噶嘛。咁如果乘去分子度嘅時候咧，咁呢度咪變翻做 y 加1分之2，咁就係原先嗰嚿嘢咯。好嗱，不過咧而家我梗係唔會擺上去啦。我拎咗個2落嚟啊，同樣地啊，下低呢度就拎個3出嚟啊。咁你拎咗呢個2落嚟嘅時候咧，就孤立咗一堆嘅 y。咁而家我就將呢堆嘅 y 咧俾個名佢，叫做另一個未知數。例如咧，我將佢叫做 u。咁於是乎咧，而家你嘅第一條方程式咧就變成 3x 加2個 u 等於4。嗱，咁呢個嘅寫法咧就係大家中二最熟悉嘅2元啊，即係兩個未知數啊，一次嘅方程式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哋下低呢條方程式咧都係咁處理，咁咧就會唔見咗呢個 y 加1分之幾呢嚿數嘅。好嗱，而家我哋正式寫靚佢啊。咁我首先咧第一件事梗係要話俾你聽呢個咁重要嘅改動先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咧我哋就即將會將佢咧係代入去呢個位置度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大家以前學過嘅代入法。咁於是代咗入去之後咧，第一條方程式咧就會改寫成 3x 加 2u 等於4啦。咁如是咧，第二條方程式咧就會變成 2x 減 3u 等於-8。好啦，變成咁樣之後咧，其實跟住咧，我哋應該就直接會撳 program 1就出答案㗎啦。不過咧，有時啲題目咧係會要你寫步驟嘅，咁我哋係咯。寫少步驟做消元法啦，咁咧我就而家想將個 u 消去，咁當然你可以將 x 消去都得嘅，咁啊時間揀一個嚟做嘅啫。咁而家我想將個 u 整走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要睇一睇點樣將佢倍大，從而咧令到 u 隔離嘅數字即係個係數相同啊。咁一個係2，一個3，咁啊唔相同啦，係嘛？咁於是咧我就將第一式，咁我就將佢咧就放大咧就3倍。咁啊，每一項都乘大3倍啊！咁呢個3、3該9係咪？3、2如6，咁3、4、12嘅。咁類似地咧，下低就調翻轉啦，乘大2倍。咁呢個2如4啦，咁啊2、3如6啦。咁呢度就2、8、16。嗱，完成咗之後咧，你就會留意到咧，而家 u 隔離個係數係完全相同嘅。咁不過咧就係正負唔同，係咪？咁於是咧，我哋就將呢兩式乘咗出嚟個結果咧係相加，咁相加嘅時候咧，咁呢個6u 同埋負6u咧就會抵消咗啦。好嗱，我哋喺度寫靚佢啊。咁正式寫嘅時候咧，其實當然唔會咁做啦，係咪？咁你當係草稿咁處理咗佢咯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寫咧就會寫橫式啊。咁頭先講咗啦，第一式乘大3倍，第二式乘大2倍，然之後將兩個相加嘅。咁頭先加埋咗之後咧，呢度變咗做 13x， 咁呢度抵消晒㗎啦。咁而個常數項咧就剩翻-4，咁最後咧我就兩邊除13咧就計到 x 啦。咁計完呢個 x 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代翻入去任何一條數式度咧，都可以計翻個 u 出嚟嘅。好啦，同學仔嚟到呢度之後咧，你發覺哇唔係啩？呢個分數度去咪有排搞咯。同學仔記住啊，始終同你中二學緊有少少唔同啊。呢個動作咧就係 for 咩嘢咧？係如果題目有步驟分嘅話咧，我咁寫出嚟就攞埋個步驟分。而至於個答案咧，其實係會撳 program 1撳出嚟嘅，得唔得？所以呢度咧，你唔需要再嘥精神再搞話呢啲分數點加減乘除，唔使理噶啦。好，最後因為始終一題目係揾 x 同埋揾 y，咁 x 就揾咗啦，爭個 y 嘅啫。
咁個 y 咧其實要真係做少少嘅運算啊。咁你要將個數值，即係 u 個數值代翻入去入邊，咁咧就係啦，即係計翻個 y 出嚟。咁呢度咧就其實建議大家咧就首先係做少少主項變換先，係會好做啲嘅。咁啊就將個 y 加一就除轉成啦，咁調翻轉咧就將個 u 咧就擺落下低變除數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先至將呢個抌入去。咁你抌入去嘅時候咧，因為係俾個一去除啊，咁所以咧就會直接咧就顛倒咗佢嘅分子分母啦。即係其實成件事係撳計數機嘅。OK，傻我仔唔使愁啊。咁你撳完計數機之後咧，會出到32分之13嘅。咁最後你就將個正一搬埋過去隔離轉減。嗱，成件事我哋全部唔會寫㗎，就算要寫嘅，記住草稿紙度做得唔得？咁我哋只需要咧係話翻俾人哋聽咧 ，x、y 分別係乜嘢數字，咁就會攞滿分㗎啦。